今日睇下我開箱呢個 Moody MS 買咗好耐，忍住開箱。邊邊嘅？呢啲，哇，好得意啊！呢隻係藍色嘅 Moody啊，咦，得意喎！哎呀，試咗，我做個 Cry Baby 開箱 ，Cry Baby 開箱。哇！今日拆呢個 Cry Baby 喺泰國買，香港冇晒啦。唉，買咗好多都未拆，卒之拆嚟睇。本來買俾契女嘅，點俾啲嘢亂咁平，卒之自己拆，原來香港冇晒。哎呀，睇先，睇咗咩校服先。好緊張啊！連老公而家幫我拍緊啊！咦，你咁裂開嘅？係啦，耶！係咪實嘅？睇咩嚟嘅先？係呢件事，唔好睇卡仔，唔好睇卡仔。哎呀，Moody跌咗啦！點解我隻 Moody 先？係隱藏版嚟嘅呢隻，啱啱睇到。準備拆啦喎！咩色嘅？哇，好得意啊！最中意嘅粉紅色啊！好彩冇俾契女咋，粉紅色校服，幾得意條裙仔，好 cute！ 咦？身份證咧 ？OK， 粉紅色。OK， 肥唔肥好玩？睇呢個係唔係特別版咧？好似係喎，咦？唔係粉紅色，有6%。OK， 係呢隻。OK， 下次再拆過啦，拜拜。